啱啱有電話肯同你傾喎，李力持。喂，李力持，你又話唔講得咁樣，而家又講得，而家又問過西環俾你講啦。嗱，大班唔介意你上西，你要帶去大陸拍片啊？我唔緊要。唔係，即係我同你都做過同事啊。我真係講咗啦，大家都喺旁邊。你正經嘅嘢我就搞笑啫。我就講咗啦，一台二台咯，係啦。嗰時同阿魏震同埋阿谷德超啊嘛，仲有吳君如啊嘛。即係我就四出嚟揾嘢聽嘅，我就好細膽好蛇龜嘅。即係而家逢親啲鬧人啊、人身攻擊啊嗰啲咧，我就走夾唔唞嘅。即係我哋從來咧就唔會係整蠱人嘅，只會整蠱自己啫。即係拍周星馳嘅戲，啲人話喂，你咩搞笑絕招啊？其中個搞笑絕招就整蠱自己。即係我哋又唔會整蠱人咯，即係呢個係，即係就算係我哋編劇度嘅搞笑嘢都好咧，我哋就唔會話，喂，我講咗個笑話之後你 ban 我咁，我得你可以 ban 完之後唔該你再踢多一條橋出嚟啦，你唔可以永遠 ban 我條橋噶嘛，我一噏你又 ban， 我一噏你又 ban， 咁冇人講嘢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即係呢個都係站喺我即係作為一個喜劇導演嘅立場就即係。咪大家咪暢所欲言，咪大家講咯，即係辯論比賽可以，但係唔好人身攻擊咯。即係呢個係即係我自己嘅。唔係啊，李力持嘅，其實你講咗3分鐘唔知你講乜。其實我哋想問你，唔係我真係嗱，我唔介意啊，我同你都真係冇乜兩句。我亦都好尊重你。你知嗰陣時阿星仔飛你，我都覺得冇乜理由嘅，我都戥你唔抵嘅。嗱，唔好用個飛字。唔緊要，飛仔用啲新導演，我都覺得佢真係無良噶。我同阿星仔都算熟啦。唔係無良啊，你話啫，即係我話咯，你唔使咁驚。我一計，我唔識佢啊。而家鄭經翰講緊嘢啊，大佬同你冇關係嘅，你真係大佬，你使乜我？你估你真係同我咁老死，梗唔係啦。嗱，你買㗎嗱，唔係我出奇啫，其實冇所謂嘅，我支持你嘅。即係話你投票將 DBC 數碼廣播清盤，我哋想聽下個理由啫，唔係想聽下個原因，等啲聽眾都可能多啲人會投票叫我哋清盤噶嘛，我唔係一定啱同錯。你開台都冇出聲啊！我3個月前已經買咗個收音機俾我老母。咁你點解要清盤？咁你清咗盤，你阿媽咪冇叫嘢聽。咁但係而家你阿大班你行出嚟個 DBC 同其他台咪一樣，又係鬧，即係鬧得好緊要。我哋覺得唔應該鬧嘅做電台，咁但係我啲粵曲台，好似你阿媽聽嗰啲個粵曲台冇人鬧喎，好似冇人鬧噶。我有7個台噶嘛，咁點解你不如話將大聲台封咗咪得啦？係噶，多謝阿喬王嘅真係，我加多一個投票，將大聲台停咗佢，繼續廣播咁咪得啦，好唔好啊？呢個我唔知喎，因為咁你唯一一樣嘢反對 DBC 就為咗 DBC 成日鬧人啊嘛，鬧人係得大班噶嘛，唔係淨係你鬧嘅，咁仲有個家父咯，咁所以我話大聲台直封咗佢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變咗冇咗個時事台咯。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嘅觀點啫。好啦，咁多謝你啦，唔係冇，我唔介意噶，但係見到仲飲茶繼續啊 ，OK，拜拜。thank you。原來有啲人咧好憎人鬧人噶，係，因為點解咧？當年我做風波嗰陣時，咪許欣又話我人身攻擊嘅，佢做呢個即係加埋咁多明星喂，7個一皮，就鬧人嘅節目咧唔好做啊！佢話我哋同其他電台一樣，佢講錯咗嘅，我正話唔記得駁佢啊，可以駁翻佢入嚟嘅。而家其他電台唔鬧人嘅，佢唔知有冇聽電台嘅啦佢。佢應該少聽，佢仲係聽好多電台，佢又話正話啱，又話，喂，我諗佢不算啦，唔好再針對人仔，唔好抬舉佢，拜拜。拜拜咗啦，拜拜咗啦，拜拜埋你啊！伙計埋單啊，伙計埋單，喺度講過啦，係嘛？走啦，埋單，埋單。4分鐘去搵翻啲水腳先啦，吓。